今晚煮蘿蔔魚鬆，魚鬆真係鯪魚肉啦嚇！呢度買咗20蚊，個蘿蔔唔記得咗幾多錢，葱唔使錢。咁批咗個蘿蔔先，個蘿蔔咁大個，應該用唔晒嘅，咁多啦。咁有人切片，有人切條，我就都係切條嘅。咁首先呢，就處理咗啲蘿蔔先，啲蘿蔔一定要整腍佢先。滾水落又係煲滾佢，凍水落又係煲滾佢，所以凍水落得噶啦。好啦，滾起咗啦，我呢就會由得佢滾多1分鐘，等佢裏邊個心呢都達到100度，逼佢啲水出嚟。咁呢，我就唔會浸咗佢嘅，擎乾水，啲葱呢就切段啦嚇。咁啊處理埋依嚿嘢，咁呢，最好就問下個魚檔嗰個人有冇鹽，有陣時佢加咗味，有陣時又加啲葱落去，問就穩陣啲。咁加咗鹽噶啦佢。但係冇加葱，我加啲胡椒粉落去，咁啊撈勻佢就得噶啦。我就唔會話加粉啊，再攪下佢啊，搞到佢起筋啊嗰啲我唔會咁做啦，因為爛啊。兼埋攪咗之後嗰個效果咧，差唔到幾多啦嚇，實咗少少啦。如果我而家係咁以咁樣撈勻佢咧，就鬆啲嘅。咁睇下你中意食鬆定係食硬啦嚇。落少少油，油熱咧就咁塊魚落去。咁你話使唔使撳到好薄咧？又唔使嘅，因為一陣間都會切開一條條啊。咁上下咧，煎埋另外一邊。咁又煎翻咁上下咧，咁啊差唔多啦。中意啊煎香啲又得。攤凍少少，切一條條。使唔使條條一樣大細咧？係唔使嘅，因為食飯揸筷子啫，冇人揸把尺去度嘅。好，繼續。頭先唔記得講咧，都要加啲薑蒜落去嘅，好啲嘅。啲蘿蔔咧頭先就咁擠喺度咧，其實已經透明咗少少啦。而家抌埋落去，佢比較乾身。咁乾身有乜好咧？咁你而家任何調味嘅水咧，都會索入呢個蘿蔔裏邊。我就用蠔油調味。頭先講咗啦，啲蘿蔔冇乜水分啊嘛，因為我唔係浸住佢啊嘛。而家就加佢啦。啲薑蒜啊、魚肉嗰啲味道咧，就喺而家咧就索翻落啲蘿蔔嗰度。咁咧可以落一半葱落去，落一半，攞啲葱味，剩翻一半咧就留翻一陣間落。好啦，全煲嘢都滾緊啦，試一試味，最後試味，唔係好夠鹹。落埋頭先啲葱，落咗鹽咪落少少糖，最後落啲麻油，起得開餐。